你認為深水埗係一個點樣嘅地方？以前嘅我認為深水埗係一個污糟、混亂、治安差嘅地方，尤其係嗰度有好多東南亞人。喺我嘅印象中，佢哋就係危險同混亂嘅代名詞。佢哋成日都會發生啲衝突，甚至大規模嘅打交。但當你真係行入深水埗，真係接觸佢哋嘅時候，你就會發現你印象中嘅嘢未必係真。你會發現其實佢哋都好友善，佢哋會笑住同你傾偈。點解認知會同現實有咁大嘅反差？我哋而家嘅生活離唔開手機，尤其係呢幾年 IG、TikTok 短視頻嘅興起，令我哋無時無刻都喺度睇緊手機，無論係地鐵上定係搭緊的士。而短視頻為咗令我哋快速消化呢啲信息，會將複雜嘅世界簡化成簡單嘅標籤，加上演算法同埋大數據，會將你想睇嘅嘢精準嘅推俾你，令到我哋淨係可以睇到我哋想睇嘅嘢。久而久之就會形成一個信息繭房，將我哋包喺入面。而我哋嘅本能會放棄思考呢啲需要努力嘅嘢，享受呢種知識流入大腦嘅快感。因此，當我哋面對真實世界嘅時候，就會不自覺嘅戴上有刻板印象嘅有色眼鏡去看待其他事物。因為無知，所以會恐懼。因為算法淨係俾我哋睇到想睇嘅嘢，偏見就由此滋生。講咗咁耐，又點樣打破信息繭房呢？答案可能就係要主動睇多啲，了解多啲。當你睇到一件有興趣嘅嘢，不妨睇下唔同意見嘅人，佢哋嘅看法係點，又或者主動尋求真相，搜索相關資料，又或者走進現實。深水埗唔單止有生活嘅艱辛，都有人情嘅溫暖。What this? This is Ludo. Ludo. 喂，你有冇講啊中文？哦。其實只要願意多行一步，多睇一眼，就可以發現呢個世界其實係立體嘅，唔係幾個簡單嘅標籤就可以概括到。你呢？你有幾耐冇靜下心真正思考問題嘅？